早晨，晚上好，向各位收睇《領養的二三事》第18集嘅觀眾獻上最高等級嘅謝意。咁唔經唔覺已經嚟到領養的二三事最後一集啦。咁上一集呢，我哋討論咗作為毛孩們嘅爹哋媽咪啦，其實我哋係實踐照顧佢哋一生一世嘅承諾。作為守護者啦，我哋亦都有責任送佢哋離開嘅。咁喺節目入邊，我哋亦都介紹咗成個香港嘅寵物善終服務流程同埋佢哋嘅時間性，亦都表達咗我哋對寵物嘅感謝之情嘅喎。今集我哋會探討零棄養嘅願景，究竟可唔可以實踐嘅呢？咁另外現實中成個城市100% 嘅領養率又有冇可能發生呢？咁放眼全球咁去睇啊，要達到呢個零棄養其實都好困難㗎。咁現時亦都冇一個城市啦，或者某一個國家係可以做得到嘅喎。咁但係咧，有一啲國家同埋地區咧，透過嚴格法規、高額罰款、強力宣傳同埋一個好完善嘅收容制度咧，其實佢就盡可能咁樣啦，降低翻呢一個動物嘅棄養率嘅。咁咧就為流浪嘅動物咧提供翻更好嘅生活。咁又要介紹我哋嘅老 best 啊，德國。佢喺呢一方面，佢真係一個全球嘅典範嚟㗎。我哋再重申一次啦，德國佢對待動物嘅態度係非常之嚴謹，而且佢嘅法律亦都係相當之嚴格嘅喎。德國嘅動物保護法規定，所有嘅事主咧都有責任咁樣確保動物得到適當嘅照顧，任何虐待、遺棄動物嘅行為咧都係犯法嘅。而德國咧更加強制咁樣要求咧，寵物其實必須要植入晶片嘅，咁喺一個全國性嘅資料庫中登記，以便咧追蹤翻呢一啲棄養者咧，其實會變得非常之容易嘅。另外，德國嘅法規咧，亦都規定咗棄養動物嘅罰款係非常之高㗎，最高咧可以達到25,000蚊歐元。呢一樣嘢對於潛在嘅棄養者咧，亦都產生咗極大嘅阻嚇性㗎喎。咁荷蘭其實係另一個咧表現好出色嘅國家嚟嘅，佢哋喺2016年咧就成為咗全球第一個宣布咧唔會再對流浪狗進行撲殺嘅國家，而荷蘭政府咧亦都大力咁樣推動咧結紮同埋晶片植入，咁從根本上咧希望減少返流浪動物嘅數目嘅。咁荷蘭咧某一啲嘅地區咧，佢哋亦都會徵收翻一個寵物稅啊。個稅收咧係用於維護翻公共設施啦，同埋支持流浪動物收容所嘅費用嘅。咁同樣地啦，棄養動物咧亦都會面臨高額嘅罰款同埋相對嘅刑事起訴。咁我哋講翻喺香港啦，棄養動物咧同樣都係違法行為啦，會面臨翻一個法律嘅懲罰啦，同埋責任嘅。咁根據翻香港法例第169章《狂犬病條例》第22條，任何人如果冇合理解釋而棄養動物咧，即屬違法。一旦罪名成立，最高可以被罰款1萬港元同埋監禁6個月。此外啦，如果棄養嘅行為係會導致到動物受到不必要嘅痛苦或者係死亡咧，相關嘅人士啊更加可能觸犯咗防止殘酷對待動物條例。呢一條條例嘅罰則咧係更加之嚴厲嘅，最高可以判處咧罰款20萬港元同埋監禁3年。咁儘管啦，其實法律條文咧就好清楚㗎啦。咁但係現實中咧執法嘅時候咧，講真係面臨住唔少嘅挑戰，導致咧其實我哋見到嗰個檢控數字咧一直都偏低嘅。執法人員咧其實必須要證明到咧被棄養嘅動物咧，首先佢係有主人嘅，而呢一個主人咧係真係故意咁樣遺棄嘅。喺缺乏晶片啦同埋身份證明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呢一個任務係非常之艱巨㗎。咁我哋頭先亦都講過啦，狂犬病條例佢所當中講嘅冇合理解釋呢個定義其實都相當之模糊㗎，所以咧控方佢哋亦都好難喺毫無合理嘅疑點下成功去起訴對方。
所以咧，為咗解決呢一個問題咧，其實香港政府咧都研究緊相關嘅法律修例啊，希望咧引入翻一個叫做謹慎責任嘅概念啊，修訂翻咧，希望所有嘅寵物主人咧都要採取翻一啲合理嘅措施，以確保翻動物嘅福利需求得到照顧噶。一旦修例成功啦，棄養動物呢個行為咧，亦都會更加之容易咧去視為違反謹慎責任，可以簡化翻呢一個檢控嘅程序啦，亦都有效咁樣打擊棄養嘅行為。所以要做到零棄養咧，我哋都知係極之困難嘅。希望咧透過立法、教育、成個社區嘅參與等等多方面嘅努力咧，從源頭上減少翻被棄養嘅動物，同埋咧為動物提供翻一個更人道嘅待遇。咁至於要整個城市要做到100%嘅領養率，其實現實中又有冇可能會發生到呢？我覺得成個城市咧，可能個難度係數就高一啲啲啦。但係如果縮細翻個範圍，去到一間收容所咧，嗱，現實中又真係曾經發生過喎。契媽，你咪講緊美國收容所之前佢哋嘅 Clear the Shelters 呢個活動啊？係啊，真係知我心啊！喺美國咧，其實每年夏季咧都有一個名為清空挑戰嘅全國性活動嘅喎。咁好多收容所咧會喺嗰一日提供翻一個免費或者一個好優惠嘅領養服務啦。咁過去曾經都有報道指出，有一啲小型嘅收容所咧就透過呢一個活動咧，成功將所有嘅動物咧送養晒出去嘅。咁除咗以上嘅活動之外咧，美國 CBS 電視台嘅新聞咧喺2023年12月24號，佢哋曾經報導過賓夕法尼亞州亞當斯縣嘅 SPCA，佢哋打破咗47年嚟嘅歷史。喺嗰一年嘅聖誕節前夕嘅一個星期六，協會咧將佢哋所有嘅動物都揾到一個永久嘅屋企。動物收容所亦都迎來咗佢哋47年以嚟第一個開心嘅 Lonely Christmas。網媒 Independent 咧曾經喺新冠肺炎期間報導，喺2020年疫情期間咧，因為有好多人喺屋企隔離啦，多咗更加多時間去陪伴寵物，令到咧清空收容所嘅活動咧得到前所未有嘅成功啊！喺加州里德塞弗縣 Riverside Sanctuary Animal Service 嘅動物收容所咧，就曾經喺網絡上面分享咗工作人員咧成班咧企晒喺一個清空嘅籠舍前面咧歡呼嘅影片啊，亦都感動咗咧全球無數人嘅。We clear the shelters， 希望呢一句説話咧可以每日都聽得到。咁目前啦，世界上其實冇任何一個國家或者城市咧，佢哋可以對外宣稱，哇！我哋100% 動物認養啊！呢一個極度美好但係咧係一個好難實現嘅目標嚟嘅。不過咧，我知道咧有幾個國家其實佢哋都推動緊零撲殺嘅收容所，同埋提高佢哋動物領養率呢一方面，而且佢哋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喎。嗱，譬如日本啦，咁佢哋咧越嚟越多縣市咧，其實就推緊呢個零撲殺收容所計劃嘅。咁好似咧香港人好熟悉嘅熊本市，佢哋咧透過同當地嘅居民合作，推廣領養、提供翻醫療服務等等嘅方面咧，其實咧都好大幅度咁提升翻咧動物嘅領養率嘅。咁其實結論咧就係，如果呢個城市係想提高佢哋嘅領養率咧，其實真係需要政府啦、收容所啦、社會大眾咧共同嘅努力。透過咧強制植入晶片、免費或者係低廉嘅絕育服務啦、嚴格嘅法規啦，同埋教育宣傳啦，先可以喺源頭入邊咧減少咗呢一個流浪動物嘅數量，並且去幫佢哋揾到一個永久嘅屋企嘅喎。喺呢度咧講貓講狗，我哋真係要衷心感謝翻一班世界各地咧讓愛延續嘅幕後英雄啊！佢哋就係動物收容所嘅義工同埋工作人員。我哋都知咧呢一份工作咧，其實唔單止係一份好單純嘅愛心啊，其實背後咧係一場需要好高專業性、心理韌性同埋咧體力挑戰嘅工作嚟嘅。其實佢哋時時刻刻咧最困難嘅挑戰咧係無休止嘅資源短缺。收容所咧亦都係各種疾病高風險區嚟㗎。工作人員咧佢哋亦都會經常接觸到傳染病啦，亦都好可能會喺處理動物嘅時候俾佢哋抓傷啦，或者係咬傷啦。佢哋亦都需要承受返潛在嘅健康風險。仲有每一日大量嘅清潔工作啦，處理翻動物嘅糞便啦，消毒翻籠舍，清洗數之不盡嘅被鋪啊、毛巾啊呢啲，其實都每一日都要面對一啲好繁重嘅體力勞動㗎。
而且仲要面對翻佢哋嘅身體疲勞啦，心靈上邊都會疲勞㗎。其實啲人咧好容易、好輕易咁樣將啲動物去遺棄啦。面對呢啲無情嘅棄養者咧，工作人員係唔單止要處理佢哋憤怒啦同埋失望嘅情緒，亦都需要透過努力去修復啦被遺棄動物嘅心理創傷。咁呢一班嘅幕後英雄咧，其實佢哋已經將推廣領養咧變做佢哋嘅日常生活，令大眾都明白到咧呢一個生命教育嘅旅程啊！咁我哋都為呢一班不辭勞苦、默默耕耘嘅動物福利守護者咧，獻上我哋最真誠嘅祝福。咁希望社會上面咧可以多一啲諒解啦，多一啲嘅支持啦，令到香港動物福利政策同埋寵物友善嘅規例啦更進一步啦，同埋持續咁樣發展。領養的二三事呢一個節目咧，其實我哋直到今日為止咧就做咗20集㗎啦。咁就希望同觀眾一齊了解啦，喺香港同埋成個世界各地，其實領養動物嘅守則或者當中嘅差異究竟係乜嘢咧？咁當中核心就係領養代替購買嘅呢一個善意，其實咧就一路咁樣 push 緊我哋咧，盡力咁樣創作翻我哋成集嘅內容㗎。咁節目由始至終啦，都係由我哋兩個一齊合力咁去完成。當中我哋兩個都有好多新嘅嘗試。首先咧，我哋係第一次用紅豆媽同埋暖暖媽呢一個身份咧去到自稱嘅。咁同時我哋又係對方寵物嘅契媽啦。咁所以節目，我記得一開始錄第一集嘅時候咧，我哋咧成日嗌錯名咧，要做 NG 咯。咁第一次錄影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咧呈現咗好多嘅鏡頭變化啦。好多時候咧，因為咁亦都用多咗好多時間錄影。結果咧，我哋最尾都係決定咧正面咁去錄影啊，方便翻日後去剪接啦，同埋加各種嘅後期。咁順便介紹下我哋嘅分工啦，因為我哋都未講過。咁我身邊嘅暖暖媽咧，其實就係負責翻各位睇到嘅影片剪接啦，同埋各種嘅後期製作嘅。咁另外講貓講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咧，見到嘅機構介紹咧，全部都係來自暖暖媽嘅手筆㗎。咁至於紅豆媽媽佢嘅負責嘅部分咧，就係包括每一集劇本入邊嘅文稿啦、故事大綱啦，同埋咧你哋見到嘅封面嘅插圖啦，仲有一樣好緊要，每一次咧都一定會做到肩頸痛嘅中英文字幕校對部分啊！觀眾們要知道啊，嗱，我哋其實係一個有少少野心嘅廣東話節目嚟嘅，咁希望有更多嘅 YouTube 同行或者來自世界各地嘅大家咧，都可以睇到同埋了解到呢一個領養嘅節目啊，所以咧我哋先會做中英字幕啦，同埋花咁大量嘅時間咧去做校對同埋修訂字幕㗎。咁喺嚟緊嘅新節目入邊咧，其實我都首次咁樣去挑戰咗製作一段仔嘅動畫片段，咁希望咧咁多位咧都可以多多咁樣捧場，咁樣收睇接下來講貓講狗嘅一啲新節目。下一個時間咧，我要交翻俾紅豆媽媽講一講佢嘅感謝名單。領養的二三事製作期間啦，首先需要感謝翻紅豆爸爸嘅全力支持啊！咁佢嘅角色其實重要到咧，好似冠名贊助一樣㗎啦。咁我亦都要感謝每一位喺荃灣海濱公園同紅豆散步嘅時候咧，遇上嘅各位狗狗爸爸媽媽嘅，好多謝你哋每一位咧，其實好用心咁分享咗好多成功同埋失敗嘅例子啦。咁我哋大家咧可以一齊學習，一齊成長，成為一個Super Parents 嘅。咁我亦都要多謝咧，我居住嘅呢一個屋苑係一個寵物友善嘅屋苑啦。咁而我哋嘅鄰居同埋保安人員咧，其實都好好。咁記得有一次咧，我就同紅豆去咗附近沖涼啊。咁期間咧，我就返咗屋企蛇王啊，咁就單獨留咗紅豆喺沖涼嗰度啦。咁保安人員咧見到我返嚟，淨係得我咧，就好緊張咁問：喂，紅豆去咗邊啊？點解佢冇同你一齊返屋企嘅咁樣喎？咁當中咧，其實我都感受到咧，佢哋對紅豆咧係充滿住疼愛同埋照顧嘅。咁而紅豆咧，仲有一班好錫佢嘅長輩們。
就算紅豆咧，佢自己有自己嘅節奏啦，中意同人保持一段好遠嘅距離啦，又唔會叫你啦，餵零食又唔睬啦，咁但係我嘅長輩們咧，其實都好諒解同埋好愛錫紅豆嘅，咁尤其是係婆婆啦，咁每次佢都伸出佢嘅援手，喺我哋忙到甩碌嘅時候咧，就帶紅豆落去行街啦，咁而最近一次婆婆就話咧，行完街之後咧，紅豆終於咧肯乖乖咁樣咧企喺原位嗰度咧，就等婆婆可以慢慢清潔啦，咁都 feel 到紅豆係有進步嘅。咁另外咧，仲有特別鳴謝翻同紅豆咧會玩嘅 play 包嘅蜜煎們啊！咁佢有兩個狗狗啦，一隻叫做 Toby，一隻叫做三毛。咁我都知啦，紅豆係比較內向同埋自我嘅。其實咧，佢都淨係會同上述介紹嘅兩隻狗狗咧玩，同埋去理人哋嗰個玩耍邀請㗎咋。咁多謝你哋時不時咧會同紅豆玩兩下，跳翻兩個回合。咁另一個時間感謝時間咧，我交翻俾暖暖媽媽去做你嘅特別感謝啦。咁我好多謝暖暖嘅舅父、婆婆同埋保姆木木啦。其實好多謝佢哋咧喺我需要出差嘅時候咧，去幫我照顧暖暖嘅。如果冇咗佢哋嘅幫手咧，其實我真係唔可以一心一意咁樣投入我嘅工作啦。而且咧，其實佢哋去錫阿暖暖嘅程度咧，係我始料不及嘅，真係。咁好似我一個好酷嘅我哥哥咁樣樣啦，佢會好溫柔咁樣去問暖暖，你要唔要食貓條啊？對於我好孤寒嘅婆婆嚟講啦，佢亦都會好大方，時不時咁樣攞500蚊出嚟，話呢個係暖暖嘅零食金啊！連新年嘅時候第一封嘅利是都唔係俾我㗎。果然啊，養咗寵物之後咧，係會改變每一個人嘅。咁另外我都要好多謝美容師阿譚生啦。其實每次咧幫阿暖暖沖涼嘅時候咧，佢都會順便教我好多嘅護理知識啦，將我由一個飼養嘅新手零經驗到而家一個熟手技工啦，行少咗好多好多嘅彎路㗎，真係。咁另外我都要多謝我身邊嘅貓友們啦。喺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其實都會遇咗一啲唔同嘅突發情況，咁佢哋都會好細心去教翻我應對嘅方法啦，同埋注意嘅事項啦。同時咧，我哋亦都會互相去分享翻一啲好物嘅清單啦，去幫對方嘅主子會買好多唔同嘅零食啦，同埋玩具。咁最後一定要多謝暖暖啦，多謝佢嘅陪伴啦，令到我走過每一次嘅情緒低谷，咁亦都令到我咧揾翻我生命入邊嘅依靠啦，亦都溫暖咗我個心嘅。最尾我哋要感謝翻每一位一次又一次收睇翻我哋領養的234嘅觀眾們啊！其實直至2025年9月27號為止咧，講貓講狗嘅總觀看次數已經達到3073次，而我哋觀看小時係325小時，仲有122人嘅訂閱，多謝以上嘅每一位。咁其實每一集嘅開頭咧，我哋都會同大家講獻上我哋最高等級嘅謝意，係因為咧我哋都知道萬事起頭難，我哋真係好多謝每一位識於微視嘅各位。總有一日咧，我哋相信講貓講狗呢個頻道咧會有更加多嘅觀眾認識，咁觀眾嘅收睇咧將會變成 YouTube channel 嘅收入，我哋亦都會捐贈俾我哋當其時承諾嘅香港領養機構，作為支持領養嘅用途。咁而家咧，我哋就要介紹翻咧我哋講貓講狗頻道入邊嘅新節目，第一個叫做最愛寵物展，愛主子愛到行遍世界寵物展。好嗱，照顧翻我哋嘅主子衣食住行，又點可以唔去專門為寵物舉行嘅展覽會呢？我哋作為銷售之鬼，會以第一身嘅視角行我哋最期待嘅寵物展之餘，最愛寵物展會大包圍全方位，以一個後日談嘅形式介紹翻每一個大型嘅寵物展覽。嗱，節目當中咧，我哋會詳細記錄翻展覽獨有嘅展銷價啦、貓狗界最潮嘅資訊啦，同埋展覽之後最真實嘅開箱等等。
咁另一個節目咧就叫做與豆和暖嘅每一天。咁多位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我哋分別咧都飼養咗港貓暖暖同埋港狗紅豆。咁佢哋其實每一日生活入邊咧都充滿住好多嘅趣味同埋新挑戰嘅喎。紅豆同暖暖每一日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大小劇場，每一日都發生緊。想知道更加多佢哋嘅故事，與豆同暖嘅每一日將會為你帶嚟紅豆早晚散步、海濱公園睇季節變化、賞花賞月賞落霞，呈現俾咁多位觀眾。分享翻好多自身親身嘅經歷啦，包括暖暖翻到屋企第一日咧，我就同佢講咗3大家規：唔准找梳化，唔准跳台，唔准咬電線。暖暖嘅回應當其時係用咗喵喵呢2句，並且喺呢4年間都遵守呢個承諾。咁喺不斷學習大小事務啦，不斷睇好多網絡嘅迷思啦，同埋將外地思念之情轉化為購物嘅動力，希望照顧得宜，照顧終老。咁與豆和暖嘅每一個挑戰同埋新體驗咧，都會繼續咁樣進行嘅喎。好，第3個節目叫做鮮食 Cooking Mama。咁各位都知啦，知飽嘴刁嘅紅豆咧，對於食物咧仲有一個好嚴格嘅追求嘅，而佢媽媽我只好化身一個不屈不撓嘅美食勇士，同紅豆挑戰更多鮮食嘅可能。嗱，市面上面咧其實有好多專家咧已經出書撰寫咗好多狗嘅鮮食食譜㗎啦。咁但係煮開飯嘅各位都知啦，一個人嘅飯餸咧其實真係好難買，好難煮嘅。咁所以咧，鮮食 Cooking Mama 咧會將狗嘅鮮食食譜咧做少少微調，務求煮出2個版本，大人食嘅 version 同埋狗食嘅 version， 就將我咧一家3口都可以餵飽嘅。咁以上3個節目都將會陸續咁樣喺港貓港狗 YouTube Channel 上面上架。咁上架嘅日期咧都會繼續喺逢星期六下晝5點鐘去為大家播出嘅。好，第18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多謝咁多位大力支持，請訂閱、點讚、分享同埋逢星期六收睇港貓港狗嘅頻道。咁其實啦，領養的2、3事呢一個節目咧，其實係唔會有結尾嘅。咁當漁護署宣布佢哋有新嘅領養合作伙伴，或者觀眾 comment 留言話俾我哋知，想知道更加多，香港民間組織其實有咩領養資訊㗎？或者咧香港其他動物福利機構，如果你哋有興趣聯絡翻我哋，同港貓港狗講需要合作，需要幫忙介紹，我哋將會再次出動。咁為咗大力咁去支持同埋推廣領養呢，我哋亦都向大家承諾 We will be back, we must be back。下一個 seasonal 嘅節目《最愛寵物展》將會喺下星期六香港時間5點鐘準時播出，約定你，下個節目見，拜拜。